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咁靚嘅中文大學校園啦，亦都多謝大家嚟參與我哋中大醫學院醫科課程嘅入學講座。嗱，首先我再一次自我介紹先，我叫吳兆明，大家叫我 Simon 得噶啦。我係醫學院嘅副院長，負責學生事務。大家都認識 GPS 啦，應該我係 GPS 嘅 Director。咁我亦都係外科學系嘅系主任，我自己係一個大腸外科醫生。咁我專做機械人微創手術嘅。嗱。呢個我啦，咁跟住大家其實亦都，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啦，喺啱啱今年咧，以至到過去嗰5、6年咧，其實中大醫學院咧，其實我哋係收咗大部分嘅狀元同埋尖子嘅，大家知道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要評估一間醫學院係咪成功咧，我覺得唔係單單睇你收咗幾多個狀元尖子，而係你間醫學院可唔可以有一個好嘅教育理念，可唔可以提供一個好嘅學習環境，去栽培我哋嘅醫學生成為一啲好醫生，去服務社會，同埋佢哋認識社會嘅需要。嗱，咁點樣為之一個好醫生咧？我覺得其實即係除咗基本你要有知識、有技術之外咧，今時今日做醫生咧，我覺得我哋仲需要有一個專業精神啦、道德啦，係咪？要有醫德呢個好緊要啦，同埋要有人文精神，要有關懷同埋服務人嘅心，咁先得嘅。嗱，其實好多人都問咧，你入醫學院究竟係你學醫先啦，定係學做人咧？究竟？其實我想同大家講咧，學醫其實即係學做人，因為我哋做醫生咧，我記住我哋唔係醫病，我哋醫病人嚇，我哋要有人文精神喺裏邊先得。咁所以中大醫學院其實我個課程，我哋教育理念咧係好注重人文精神，特別係道德倫理啊、專業精神嘅教育。咁所以你睇翻我哋呢個就係我哋有一個，其實我哋都引以為傲嘅一個道德倫理課程，其實係貫穿咗我哋成個醫科本科課程5、6年，每一年你都會見到我哋有啲係道德倫理課程嘅元素，令到我哋啲同學咧每一年加糧又會見翻道德倫理課程，咁就等佢哋可以反覆學習、加深了解啊，等佢融會貫通。咁我哋覺得道德倫理好緊要。咁所以除咗醫科課程、本科課程之外咧，我哋醫學院 faculty 咧，都有個 faculty package，就你入到嚟，無論你係醫科、nursing、pharmacy， 總之係我哋醫學院唔同嘅 school 嘅同學都要 go through 一個叫 faculty package， 佢裏邊亦都有啲道德倫理教育元素喺度嘅，啲公共衛生教育。咁另外咧，中大醫學院我哋咪中文大學，其實我哋都有通識教育嘅，其中有啲通識教育咧都有涉獵到一啲道德倫理嘅課程，譬如一啲生啊、死啊、健康啊等等。嗱，其實中大醫學院咧，亦都好着重生命教育嘅，因為我哋覺得我哋嘅同學需要認識生老病死，透過學習咧，佢哋係培養佢哋嘅同理心，令到佢哋可以咧第時同佢哋嘅病人，以至到佢哋家屬同行，因為一定會面對生老病死噶啦。其實我哋做咗好多工作嘅，其實第一樣嘢就係右邊你見到咧，其實我哋醫學院2年班嘅同學學習解剖課程，即係解剖學嘅時候咧。其實佢哋用嘅遺體咧，全部都係啲病人生前捐獻嘅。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無言老師計劃啦。咁呢啲病人過身之後咧，佢覺得希望佢哋用佢哋嘅身體咧，最後一次可以教導啲醫學生。咁所以成個課程咧，除咗我哋嘅同學可以學習到解剖學嘅知識之外咧，佢哋仲可以學習到去尊重生命嚇。因為佢哋每一個解剖堂之前咧，佢哋都會默哀啦嚇，對無言老師致敬啦。然之後完成晒成個解剖學課程之後咧，其實個遺體會火化啦。然之後我哋啲同學會陪伴住屋企人，會有個撒灰嘅儀式嘅。咁呢個亦都係代表我哋係教導佢哋去尊重生命。咁仲有其他活動嘅，最近醫學院我哋都舉辦咗一個好別開生面嘅生死教育嘅一個座談會啦。我哋邀請到破地獄文哥哈魯文啦，同埋我哋醫學院院長啦，大家左邊見到。咁就有莫樹錦教授做主持啦，係透過從科學啦、宗教啦，以至到破地獄生死觀嘅角度去思量究竟生命即係同埋死亡係咩一回事。咁係一個好有趣嘅講座嚟㗎嚇。咁其實亦都俾咗我哋嘅醫學生上咗一個好寶貴嘅一課，關於生死。咁其實大家當然未必有機會睇到啦，但係唔緊要，因為我哋成個座談會都錄咗㗎啦，已經咁啱啱放咗上網。咁所以如果你上我哋 faculty 嘅 YouTube 啦，你會見到晒我哋成個座談會一啲好精彩嘅分享。咁所以生死教育亦都係我哋好着重嘅。
咁另外中文大學其實唔係淨係我哋醫學院咧，成個大學咧亦都係好着重人文精神、人文以至到個人啊或者全人教育。咁你見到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嘅，其中一樣嘢就係中大特有嘅就係我哋嘅書院制。其實咁多間大專得中大有我哋嘅書院。我哋而家有9個成員書院，每一間書院有佢自己獨特嘅文化背景嚇。因為書院其實就係嗱，每個同學入到嚟中大，佢有個 faculty 學一啲專業嘅知識，但係書院咧係教導佢哋專業以本科以外嘅知識，包括德智體群美善嚇，學做人。簡單啲嚟講，亦都係咁變咗，佢哋亦都有好多機會咧。即係書院亦都提供好多，譬如一啲交流啊，或者佢哋好多書院其實本身有好多嚟自世界唔同地方嘅交流生、交換生，咁所以佢哋可以學習到唔同地方嘅文化，係一個幾有趣嘅體驗。我覺得係中大特有嘅。另外我哋亦都有我哋中大中央亦都有學生交流處啦，安排咗好多 attachment 嘅機會俾到我哋嘅同學去國外啊，以至到去國內啊。因為呢啲唔係淨係醫學生，係 for 成個中文大學嘅同學。咁中大學生事務處亦都係有一個特別嘅我哋叫 I Care 或者 We Care 嘅一個框架。嗰啲全部都係關於全人教育，點樣去培養我哋嘅中大學生嚇，唔係淨係醫學院啦，全部學生有人文嘅精神嚇。咁佢裏邊有好多學習體驗啊，希望培養我哋啲學生成為一個好嘅社會公民，有責任嘅嚇。咁就 I Care Essential 佢有啲嘢嘅，譬如I 係 integrity 啦，教我哋啲學生；C 就 creativity 啦；A 就係appreciation of life 啦；R 係 relation；E 係 energy and wellness 等等。即係佢個框架有好多唔同嘅活動。係去傳授呢一個咁嘅概念嘅。好啦，咁頭先講點樣去評估一間醫院係咪成功，都係我哋要睇下佢培養出嚟嘅醫生出咗嚟社會係咪真係幫到個社會。其實大家知道10大傑出青年每一年都有選舉，其實當中亦都有好多醫生係當選人。咁好慶幸咧，就係中大醫學院好多，即係其實你每一年都有醫生當選者，其實好多其實當選人都係中文大學醫學院嘅畢業生，或者而家係中大醫學院任教嘅教職員嚇。呢啲係代表佢哋喺佢自己嘅專業做得出色，而且亦都不忘貢獻翻社會，做咗社會服務。咁就俾呢個銜頭佢哋。咁我自己僥倖，我都係2010年10大傑青嗰時都仲後生，而家就中年啦，所以我只可以參加中年好聲音，就唔可以再參加傑青啦。OK， 嗱咁所以正因為我哋有好嘅教育理念，我哋喺教育做咗好多工作，好即係着重人文精神，科研亦都同樣做得出色。服務亦都做得好，咁所以中大醫學院你見到個世界排名咧一路不斷上升。喺最新近嘅排名，其實我哋已經去到躍升到全球，即係醫學院嘅頭25名之內嚇，喺一個好前列嘅位置，代表得到全世界嘅認同。其實你睇翻頭25間醫學院咧，全部都係講緊牛津劍橋嗰啲百年老店，人哋好長嘅歷史。但係中大醫學院其實我哋好年輕，我哋40幾年嘅啫，其實後生過在座好多家長，我相信。但係我哋都可以躋身到前列嘅位置，其實代表我哋一路都係做得好努力，得到認同嘅。好啦，講咗好多人文精神、人文教育嘅嘢啦，咁我哋講翻即係 MBCHB 或者 GPS 少少簡介課程，因為今日未必有好多時間去長談啦。但係我相信好多即係資料，你哋可以上網去揾到。講翻內外全科醫學士 MBCHB 其實一個6年制嘅課程。咁我哋第一年基本上係一啲我哋叫 pre-medical 一啲嘅基礎課程，其實係簡單嘅一啲簡單嘅基礎嘅醫學科學啦。咁變咗就個 timetable 其實係比較清閒，咁以至到我哋啲同學 Year One 咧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可以 explore 唔同嘅大學校園生活。第二、第三年咧就係臨床前期啦，基本上就係做一啲解剖學啊、生理學啊等等一啲嘅醫學科學。咁亦都有機會係有啲臨床嘅接觸嘅，因為我哋有啲 module 叫 Doctor and Patient， 俾佢學下點樣一個醫患關係，去睇下跟啲醫生喺 clinic 嗰度點樣見病人等等。咁4至6年咧就係 clinical 我哋嘅臨床期啦。第4年基本上就係學病理科啦，然之後就有基本即係一個初級嘅內科外科學習。5年班就係4個專科啦，兒科、婦科、精神科同埋家庭醫學。去到第6年 final year 咧，基本上就係做內科同埋外科。畢業咧就攞到內外全科醫學士。喺臨床前期同臨床期中間咧，其實都有個我哋叫 bridging course 嘅，係幫我哋同學適應由臨床期過渡到臨床，即係臨床前期過渡到臨床期嘅學習。咁第5、第6年，即係第5年完咗，亦都有個時段，同學可能有幾個月時間去做一個叫 elective。我哋90%嘅同學都去咗海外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個6年制課程。但係大家都知道，其實中大我哋都有一個彈性嘅 admission 嘅 policy，就係有一個叫 DY2 Dynamic Entry Year 2。
如果某啲同學佢喺公開考試嘅成績達到某一個水平，而俾我哋知道佢譬如一啲 language 或者一啲科學嘅 subject 做得好咧，佢會有一個 option 就係可以 skip 咗第一年。Alright，因為第一年基本上都係一啲嘅 language 或者一啲 basic 嘅 health sciences，咁你就可以 skip 咗第一年直接入讀醫科第二年，咁佢就用5年時間完成咗個課程，剩翻嗰一年咧，其實絕大部分而家嘅同學咧都會攞嗰一年做 gap year，讀多一個 master degree 嚇。我哋即係基本上全部同學攞 gap year 都係做一個 master degree in research medicine，咁就佢畢業會多咗個碩士學位，咁呢個就係我哋個6年制課程啦。嗱，至於 GPS 大家都知道，就大家即係知道其實叫做一個神科啦，環球醫學領袖培訓專修組別。2013年我哋開始，咁其實佢係全亞洲第一個係可以幫我哋培訓未來醫療界領袖嘅一個課程。咁就我哋希望透過 GPS 咧，可以為我哋醫療界揾到未來嘅領袖，包括可能我哋未來醫學院嘅院長、醫管局嘅行政嘅總裁，又或者係無國界醫生嘅總裁等等。我哋希望幫醫學界揾到未來嘅領袖，呢個就係我哋搞 GPS program 當初嘅目的。咁GPS 其實係當初其實好，即係其實個 class size 好細，其實係我哋因為擺好多資源、好多心機落去培訓我哋嘅同學，咁所以基本上每班係大約15%嘅同學先可以入到 GPS。而過去嗰12年咧，我哋 GPS 咧亦都成為全香港 JUPAS 裏邊收生成績最高嘅一個學科啊！咁所以基本上全部狀元尖子嘅都係因為 GPS 而入嚟中大。咁當然佢有佢吸引嘅地方啦。我覺得其實 GPS 亦都俾到好多機會我哋個同學去學習。其實呢啲同學都係要做翻頭先我講過6年嘅醫學課程，但係我哋 on top 加啲學習體驗嘅機會俾佢哋去培訓佢哋成為未來嘅領袖，亦都係根據佢哋自己嘅興趣，我哋會安排佢涉獵一啲唔同嘅範疇，可能係科研啊、人道救援工作等等。但係成個 GPS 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佢個我哋個 element， 即係我哋有個元素就係每一個同學都有一個 personal mentor 跟足佢5年或者6年。個 mentor 係醫學院裏面一啲好有心去帶學生嘅教授，佢哋會利用佢自己嘅人脈嘅資源去幫助扶植呢個學生，係睇一個學生本身係想做啲咩嘢，咁佢會幫佢實現佢個夢想，去幫佢安排做一啲唔同嘅暑假，做一啲嘅唔同嘅活動。呢個就係 GPS 我覺得最成功嘅地方，就係因為有一個咁嘅 mentor。而我哋亦都有一啲嘅 training workshop 去教導我哋嘅同學點樣作為一個領袖。每一個同學都要做一個internship，因為叫 global 環球領袖培訓專修組別，所以佢哋要去世界唔同地方做 attachment， 而佢哋本身亦都要做一個 project。咁呢個就係我哋講緊我哋 GPS。咁大家如果想知多啲，其實我可以遲啲再同大家分享，因為我係 GPS director。好啦，我哋講咗好多關於即係GPS 課程。咁其實一樣嘢我想同大家今日特別分享嘅咧，就係大家其實睇報紙或者電視。其實我上星期啱啱先至即係傳媒度講咗，就係我哋中大醫學院喺2026-27年度開始咧，就會引入一個新嘅，其實都唔係一個新嘅課程，不過一個課程模式個框架，我哋叫 CU Medicine Plus 中大醫學家。咁其實係咩嚟咧？其實成個中大醫學家咧就係回應翻我哋而家社會對我哋未來醫生特質嘅需求，同埋回應翻其實特區政府特首亦都喺施政報告度發表咗，我哋係希望為社會培訓多啲未來創科嘅人才。咁所以我頭先講咧，今時今日我哋做醫生咧，唔係淨係話入嚟醫學院好乖乖地讀完書、考完試、畢咗業就做到醫生。因為未來嘅社會個要求唔係咁簡單，因為我哋而家見到好多人口老化嘅問題，我哋見咗好多譬如一啲奇難雜症、啲癌症就特別難醫，亦都我哋會見到時不時又會見到一啲不知名嘅傳染病，係咪？大家知道 Covid SARS 嗰陣時，我哋唔知會唔會仲有下一波第二個傳染病，即係一路我哋會見到呢啲難醫嘅病，同埋大家亦都知道資訊科技AI 基本上喺醫科嘅應用咧係急速發展，膨脹得好緊要。咁所以其實傳統醫學，如果你淨係讀醫科，頭先我講過6年，乜都唔做唔涉獵咧，其實你係未來做醫生搞唔掂。其實我哋未來需要我哋醫生，除咗佢要具備有醫學知識之外咧，我哋仲希望我哋啲未來畢業出嚟社會做嘢嘅醫生係要有多元嘅才能，唔係淨係讀醫咁簡單，有多元嘅才能。佢哋需要具備可以掌握一啲跨學科嘅一啲嘅發展。佢哋需要有一個創科研究嘅能力，佢哋需要有國際視野，同埋佢哋其實需要有人道服務嘅精神。我哋其實未來需要嘅係咁嘅醫生，唔係淨係讀書畢業嘅醫生。
但係你睇翻我哋醫學院，咁你醫學院冇呢啲嘢嘅咩？咁我相信大家呢度有家長可能唔係第一次嚟我哋嘅 Information Day，可能之前亦都嚟過，或者有唔同嘅場合見過我哋講入學講座，我哋成日都有同學出嚟分享。其實你哋以前都有過，我未見你啲同學有做人道救援啊，有啲同學未有做過科研啊。係的而且確，醫學院其實一路以嚟，我哋都有提供好多呢啲學習機會俾我哋嘅同學。但係你見到佢哋出嚟講嗰啲，都係一啲比較主動啲嘅同學嚟嘅。但係醫學院有幾百個同學，其實坦白講，有啲同學即係俗啲講好接嘅，入到嚟淨係讀書嘅啫，乜都唔做嘅。我諗住入嚟讀完書，考試畢業做醫生。咁呢個 mindset 以前 OK， 但係今時今日以至到放眼未來咧，咁樣行唔通，因為我哋第時社會，我頭先講唔係淨係需要一個咁嘅醫生嚇。咁所以我哋而家知道，基本上有啲同學係你就算我啲嘢安排晒喺面前，佢只要其實佢好被動，佢唔會選擇。咁所以我哋覺得我哋需要有醫學家嘅課程，就係我哋要將成個課程制度化咗佢。因為我希望我同學入到嚟中大醫學院，唔係淨係讀書考試做醫生咁簡單。我希望唔該，我安排晒呢啲，你做一啲嘢啊嚇！你嘗試下人道救援啦，嘗試下科研啦嚇。以前咧，我哋就好自由嘅中大，好浪漫嘅，你唔做就算數。但係我覺得你入到嚟醫學院咧，如果你乜都唔做咧，其實坦白講嘥咗個學位，因為你知道競爭好激烈，好難先入到醫學院。既然你入到嚟，而我哋亦都知道未來社會需要一個醫生，唔係淨係讀書咁簡單。咁不如我哋而家就將成個嘢制度化咗佢。希望去幫佢哋裝備到佢哋自己，令到佢哋第時可以面對社會未來醫療嘅挑戰，所以就有呢個醫學家嘅產生。咁其實咧個目的我講咗啦，咁就成個課程咧，我哋分3個階段啦，有3個階梯啦。咁其實全部26、27年入嚟嘅醫學生都要經過呢一個醫學家係啦嘅學習體驗嚇，唔係話要好多功課，但係我其實基本上我哋分3個階段咧，第一個就係初階啦，我哋叫 Med Explore。就希望同學第1、第2年入到嚟醫學院咧，去探索下呢個世界，探索下呢個社會，揀一樣嘢去做啊！唔該，唔好乜都唔做啦，淨係讀書啦，唔該。咁你可以上下莊，係咪搞下學術會，去彰顯下你領袖嘅才能，可以做下科研，可以去做下可以做下人道救援工作等等。即係我哋嘅要求就係你要做一啲嘢，唔係讀書，乜嘢都得，基於你自己興趣。當然我哋會安排好多機會。即係變咗就係我哋要推一推佢哋啦，因為如果你乜都唔做啦，佢哋就可以即係坐喺度齋讀書。但係我哋而家係希望我同學讀書以外學習到醫科以外嘅技能。咁然之後去到第3、第4年咧，我哋叫 Med Exceed 咧，就係一個進階版咧，就係我希望我哋啲同學可以做到一啲嘅，譬如揀一啲 area 佢係有興趣發展嘅，然之後就可能做嗰個 area 嘅做一啲嘅 project 係啦。咁然之後就加深佢對嗰個學科嘅理解，然之後去到差唔多醫科5、6年咧，就一個高階版啦，咁就做好實踐啦。譬如佢已經覺得佢喺某方面好有興趣，然之後我覺得我哋可以安排佢，譬如去海外啊，去某啲嘅地方，真係做一啲深度嘅學習，係啦，對某一個專科加深理解。咁就呢個就係我哋成個醫學家嘅 program，每一個同學都要 go through，即係以後入到嚟你冇得揀，乜都唔做噶啦。唔該，我要你做啲嘢，但係我哋嘅目的的而且確係想幫你成為一個多元嘅醫生，亦即是話我哋第時畢業嘅醫生，我希望你有張刀，即係周身刀張嚟。Alright，咁亦都有人會問啦，咁其實同 GPS 點樣分？你 GPS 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喎，係咪 ？GPS 亦都有要安排人道救援科研，咁但係 GPS 我哋講緊係個深度，佢每一個學科佢要涉獵係講緊我哋轉到好深，因為我哋的而且確係希望呢班 GPS 嘅同學可以成為未來醫療界嘅領袖，所以佢要涉獵好深。但係我哋 CU Medicine Plus 係講緊個廣度、個闊度，亦即是話，我希望個同學即係唔係講緊第時要你做大佬啊，唔係要你做院長，但係作為一個未來社會需要嘅醫生，我希望你具備有呢啲其他多元嘅能力，可以應付到未來醫療界嘅挑戰。所以我哋講緊個闊度，所以係有啲唔同嘅兩者。好啦，咁其實有好多機會俾到我哋啲同學嘅，咁呢啲就係一啲 example。我哋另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嗰個彈性啦，我覺得我哋嗰個醫學家。你會見到就係同學係唔同嘅學習階段，初階啦、進階啦、去到高階啦，喺唔同時段都會有同樣嘅學習機會。因為呢個其實正正就係現今我哋醫學界嘅一個新嘅教學模式，我哋叫螺旋嘅教學模式 （spiral model）。因為傳統教學模式咧係切割嘅，全部嘢冇關係嘅，做完咗就算噶啦。
即係等於你去做1年 attachment，all right， 做完就算㗎啦，之後冇嘅。咁但係我哋呢個新嘅一個學習框架咧，其實就係啲同學會係第一、第二年做完之後咧，跟住之後3、4年又再做翻同樣嘅嘢喎，再出現翻一次，咁咧就希望可以加深佢對嗰個學科嘅理解。然之後再之後咧又再出現，咁所以變咗佢喺唔同嘅時段咧全部嘢都係會一路重複，又會見到加深佢嘅了解學習。咁呢個就係一個螺旋式，係不斷佢會見翻之前學過嘅概念，去加深佢理解。咁所以我哋始終覺得我哋個同學如果有機會係佢細啲，即係低年班做一啲嘢，跟住中年班又做啲嘢，咁變咗佢就唔同時段都有個學習嘅機會。咁總係比你1年做晒咧，可能嚟得好嘅。同埋我哋亦都有好多嘅彈性啦。我哋做呢啲咁嘅 attachment 學習機會唔係硬性規定佢某一年一定要做。其實尤其是 gap year 嘅同學啦，其實喺醫學院佢每一年都可以做 gap year 嘅。我哋都唔係硬性一定要 year 3做，我哋可以 after year 4、year 5或者畢業之後做都得。咁呢啲就係一啲 example，所以有唔同同學喺唔同時段做緊唔同嘅學習體驗啦。同學喺 Stanford 喺 Harvard 做一啲嘅 research attachment 啦。亦都有唔同同學去世界，其實唔同嘅地方，唔係淨係做科研啦，有啲可能做一啲嘅 clinical attachment， 甚至做其他嘅工作都有嘅。我頭先講過90%嘅醫學生其實 elective 嗰時，其實佢哋都係去咗海外做一啲嘅體驗。咁我哋其實成個醫學家個課程嘅目的都係希望幫我哋社會，即係希望我哋醫學生，我頭先講過有多元嘅才能，希望有部分可以成為學者啦，有部分可以成為一啲創科人才啦 ，innovator 啦。有啲可以成為一啲嘅領袖啦，甚至有啲可以成為一啲人道主義者等等。我哋都有啲人版嘅，其實過去就算未有醫學家嗰陣時咧，我哋都有啲醫學生佢比較主動咧，亦都做得好嘅成績。喺呢度有兩位想同大家介紹啦，左邊嗰位叫謝飛啦，右邊叫 Andrew 啦。兩位其實都畢咗業，咁其實個兩位個分別，謝飛係 GPS 嘅 ，Andrew 唔係 GPS 嘅。咁所以你見到其實中大醫學院唔係全部機會會俾晒 GPS， 其實有其他嘅同學都有機會享受到 GPS 嘅，即係類似咁嘅 benefit。因為其實 GPS 當初成立嗰陣時，俾人詬病啦，就係話我哋搞階級啦，淨係小撮人先至可以分享到嗰啲咁嘅學習機會。咁但係而事實上 GPS 我哋做咗12、13年啦，其實我當中亦都總結咗我哋嘅經驗，我哋揾到好多成功嘅地方。其實我哋覺得而家亦都係時候將 GPS 我哋獲得嘅一啲嘅經驗，好寶貴嘅經驗，可以同其他 non-GPS 嘅同學一齊分享，可以共享，以至到所以你見到其實成個 CU Medicine 個框架咧，其實都係 base on 我哋 GPS 獲得嗰啲咁嘅經驗咧，係去延伸嘅。咁所以變咗你，但係你見到以前我哋都有 GPS 或者 non-GPS 嘅同學，都一樣做得好好嘅。佢哋就中大醫學院畢咗業之後咧，就去兩位都去咗牛津做咗個 PhD。完咗之後咧，其實個兩位都翻咗嚟香港，入翻母校去做我哋嘅教職員。咁兩位而家都係我哋嘅講師嚟㗎啦。咁所以你見到的而且確 GPS， 我哋當然我哋係培訓到我哋未來嘅接班人啦。但係 even 係 non-GPS 嘅同學，只要喺中大你有理想，你出生你比較主動咧，以前你一樣會有呢啲機會。咁但係以前被動嗰啲同學就唔會有啦。咁但係而家透過醫學家，我希望連被動嗰啲同學我都勾埋佢出嚟。希望幫佢俾啲機會佢，睇下佢嘗試下做唔做到呢啲成績出嚟啦。咁除咗學者之外咧，我哋都有啲同學對創新科技好有興趣嘅，譬如阿 Juno 啦，左上角佢亦都最近攞咗一個香港大學生創新同埋一個創業嘅大賽嘅獎項啦。咁亦都下邊嗰啲相你見到，其實我哋中大醫學院有好多嘅同學，特別 GPS 嘅同學咧，每年都攞到一個政府最大嘅獎學金，叫創新科技獎學金，就係俾一啲對創新科技有熱誠嘅同學，俾15萬佢哋去世界各地做唔同嘅 attachment。而咁多年嘅當選人咧，其實20%嘅都係嚟自中大醫學院嘅 GPS 同學嚇。咁所以其實我哋亦都好樂見，我哋好多同學對創新科技有興趣。咁講得科技咧，其實我哋需要知道就係AI 啦。大家而家成日日常應用，我用好多 AI。咁所以其實 AI 咧，我哋都擺咗好多 AI 嘅元素喺我哋嘅醫學教育裏邊。咁其實我哋其實都係分3層，因為其實未來係其實大家都用緊啦，但係我哋未來醫療服務亦都會用好多 AI，所以我哋覺得我哋嘅同學係需要認識。咁所以我哋有一個3層嘅架構啦。其實第一層 basically 係我哋嘅 core component 核心課程係全部同學都要做噶啦，係關於 AI 嘅，係主要係 understanding， 佢要了解咩叫 AI。大家成日講 AI 係咩嚟？咩叫 machine learning？ 咩叫 neural network？AI 所牽涉嘅道德倫理嗰個爭議喺邊一度？
個人都要認識。其實我哋而家的而且確有啲課程，譬如朱教授嘅放射診斷學嘅教育，佢哋已經用咗好多 AI element 喺度。咁所以其實呢一度每一個同學都要 go through 嘅呢個 core 嘅 component 核心，但係亦都有一啲選修嘅 elective 去到我哋第二、第三層。第二層咧，我哋講緊去 apply 啦，即係有啲同學可能對 AI 好有興趣，佢當佢知多啲嘅時候咧，佢就去選擇去參與第二層嘅活動啦。譬如我哋會有啲 visit，有啲 field trips。有啲 hands-on workshop 去教導佢哋 coding 係咩，舉例啊等等啊 data analysis 啊等等，咁呢個就係第二層。咁真係對 AI 好有興趣嘅同學咧，佢哋可以去到我哋第三層，再高階啦。就係我哋會有一啲，因為醫學院有好多教授自己有好多 AI related 嘅 project，或者我哋甚至有同學好叻，佢自己去設計一個 project。咁所以第三層咧就係講緊係啲同學去主動去參與一啲 AI 嘅一啲嘅 project，一啲 research project。從中學習點樣真係去分析或者去 present 佢哋嘅 finding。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成個 AI 喺我哋醫學課程裏邊嘅情況。咁另外我哋希望亦都有啲同學成為領袖啦。呢位係 Queenie 啦，亦都係 GPS 嘅同學啦。佢由細到大對呢個腦神經科學好有興趣。咁所以咧，咁佢其實細個嗰陣時咧，亦都係found 咗一個屬會叫做 Hong Kong Student Association of Neuroscience。即係香港，即係一啲醫學生對腦神經科有興趣，佢就翻咗咁嘅屬會，俾好多醫學生去參與。咁呢個屬會仲有嘅，咁其實成個籌備嘅過程亦都彰顯緊佢嘅領袖能力啦。咁當然佢真係最深腦外科，即係腦神經科。咁所以佢而家喺劍橋讀緊 PhD，佢畢咗業嘅，啱啱舊年，所以而家喺劍橋讀緊 PhD。咁佢希望嘅志願就係讀完之後翻嚟咧，做翻一個腦外科個部門工作，係啦，咁即呢個係一個 example 我哋嘅領袖啦。但係當我哋亦都有同學，我哋希望佢成為一個人道主義者啦。因為其實呢樣係中大好特有嘅，就係我哋有好多機會俾到我哋嘅同學去參與一啲人道救援工作。早一兩日我哋 GPS 有個 workshop，我哋邀請到梁振英先生，即係前特首，同埋Professor Emily Chan。咁佢兩位其實而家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叫共享基金會。其實係一個 NGO 嚟嘅，咁其實佢哋做緊好多工作咧，係去一帶一路嘅國家去做一啲嘅一個公共嘅事，即係一啲嘅volunteer work。譬如佢哋做好多係幫一啲一帶一路國家咧，係一個減盲啦，即係白內障，做好多為好多失明嘅人士做一啲白內障手術啦，亦都教導一啲譬如落後啲嘅國家點樣去預防一啲嘅傳染病或者啲蚊患啊，一啲嘅傳染病。咁都幾有意思。咁其實我哋呢個呢個共享基金會其實搞好多活動咧，其實都俾到我哋好多中大嘅醫學生去參與。咁就係學習做一啲嘅人道救援工作，從中希望有一啲同學最終會成為一個人道主義者。咁右邊另外亦都有一位同學咧，就係頭先好熟口熟面啊，好似頭先開頭講嘢嗰位啦，就係啦。Kevin 啦，咁佢其實亦都做咗好多志願工作嘅，其實都咁佢特別係喺一個特奧啦，大家即係一陣間佢會話俾大家聽係咩，因為一陣間佢會同大家分享嚇，唔係殘奧係特奧係咩嚟嘅咧？其實佢做咗好多年喺嗰度嘅工作嚇，做咗好多嘅義務工作，咁佢會同大家分享下，咁佢亦都係我哋其中一位好即係做得好嘅人道救援工作做得好出色嘅同學。好啦，我哋頭先講咗好多人啦，講咗好多軟件啦，咁但係成個醫學院要發展，除咗軟件，當然我哋真係需要人，要人才，但係亦都需要硬件配套。咁所以其實我哋醫學院亦都有好多發展嘅嚟緊。咁你睇翻我哋中文大學本部啦，有一個地方咧，我哋其實而家起緊嘅一個我哋全新嘅教研大樓，一個好大嘅 teaching research complex 嗰度叫 Area 39，好遠嘅喺敬雲邨隔離嘅，咁有個好大嘅 building。咁第時咧，其實我哋期望咧係2027年會落成啦，即係話如果在座有同學到時入到嚟中大醫學院咧，就會有機會喺嗰度上堂，因為我哋會全部臨床前期嘅學習都會喺呢個教研大樓嗰度進行，同埋裏邊有好多個科研嘅機會。咁另外咧喺威爾斯親王醫院，即係我哋嘅教學醫院咧，其實而家都係規劃緊咧，未來會喺醫院隔離係一個全新嘅臨床醫科大樓。係俾我哋第時臨床期嘅同學喺嗰度學習嘅，同埋亦都會有一個宿舍，醫生宿舍喺嗰度。咁呢啲係我哋嘅規劃啦。咁大家俾幾張相你睇，未起好嘅起緊嘅，呢個係一個 architect 嘅一個即係一個AI create 出嚟嘅 photo。咁就係大致上我哋個教研中心起好就係咁噶啦，成間淺水灣酒店咁嘅，好靚嘅，係啦，即係我都好期待去嗰度學習。咁就仲有個係會呢個係一個係啦，一個佢哋 create 出嚟嘅一個 bird's eye view 嘅一個 3D 一個 animation，就會係咁樣噶啦，好靚嘅，喺吐露港隔離會望到嘅，我哋一個新嘅教研大樓。
咁另外咧喺威爾斯親王醫院咧，即係我哋主要嘅教學醫院咧，沙田，大家或者如果住喺嗰度附近行過，都會見到咧，其實嗰度都大興土木。其實我哋醫院咧起緊一個全新嘅大樓，希望啦2027年會落成啦，但係你知成日打風咧，可能都有啲 delay。但係最遲希望2028年會起好啦。如果當起好一個新大樓嘅時候咧，威爾斯將會個病床數量咧就會由而家1800去到2500，會成為全香港最多病床嘅公立醫院。咁咧，其實呢啲即係呢啲咁嘅病床，呢啲病人咧，其實係一啲好緊要嘅資源咧，係可以即係臨床嘅資源咧，去教導我哋醫學生咧一啲臨床醫科嘅技能嘅。咁所以其實我諗即係會，就算我哋醫學生再多咧，唔緊要，因為我哋嘅醫院係會大咗，多啲病人咧，亦都會有多啲學習嘅機會俾到我哋嘅同學。咁當然另外咧，我哋亦都有好多其他嘅學習機會啦。呢個就係我哋中文大學嘅私家醫院教學醫院啦。CHK Medical Centre，大家如果搭火車嚟，會見到喺火車站隔離一間好靚嘅 building。咁裏邊其實就係中文大學全資擁有嘅一個私家醫院啦。咁其實我哋嘅醫學生亦都會有機會喺嗰度學習。咁亦即是話，我哋中文大學醫學院嘅學生，除咗喺公營醫療體系，譬如威爾斯等等嘅醫院學習之外，去認識公營醫療體系係咩一回事咧？佢哋亦都有機會去一個私營醫療體系去學習，究竟一個私家醫生裏邊一個醫療機構點樣去運作。所以佢變咗公私營嘅知識都會有啦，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中文大學醫學院嘅教學醫院啦。當然仲有其他嘅機會咧，包括譬如對兒科有興趣嘅，我哋亦都有好多 attachment 可以喺香港兒童醫院度舉行啦。左下方仁安醫院係另一間私家醫院，其實同中文大學亦都有一個好緊密嘅關係，所以我哋都有 send 我哋啲同學仁安醫院做一啲臨床學習，係另一間私家醫院。右上角嗰個圖咧就係院長同埋呢個體院簽嘅合作備忘錄。運動醫學其實喺中文大學亦都係一個好出名學科啦。大家知道我哋部門主管骨科用上教授咧，亦都係即係一個運動醫學嘅專家。其實香港全個香港隊，李慧詩啊、張家朗啊、江文慧全部都係佢啲病人嚟嘅。咁所以其實 sports medicine 喺中大係一個好出色嘅學科。而有好多同學對運動醫學，尤其是有啲同學自己本身係運動員，對運動醫學好有興趣，又或者對骨科有興趣咧，就要嚟中大啦，因為呢啲中大先至有嘅。咁當然仲有下腹啦，就係我自己嗰個專長啦，微創外科。我哋喺威爾斯醫院亦都有我哋微創外科嘅訓練中心啊。咁我哋亦都有同學可以喺嗰度做一啲嘅工作。另外咧就喺科學園咧，我哋有幾個創科中心啦。呢幾個創科中心就係上屆政府其實同現屆政府都大力支持創新科技，所以亦都投放咗好多資金俾唔同嘅大專院校去成立呢啲嘅創科中心。中大醫學院好慶幸咧，我哋有4個 Inno Centre 喺嗰度，其中一個就係我有份嘅Medical Robotic Centre 啦，機械人手術中心啦。另外右上角個圖片咧就係陳家亮教授，即係我哋前院長。佢個微生態腸道微生態嘅研究中心啦，左下角就係我哋校長盧煜明教授個 Molecular Diagnostic 中心，同埋右下角就係我哋前校長段崇智教授同埋Patrick 用上教授嘅做再生醫學嘅一個研究中心。其實呢啲 Inno Centre 咧係俾到好多機會咧，我哋中文大學嘅醫學院學生啦去做 internship， 去做 research attachment 嚇。咁你時不時入去咧，就會見到我哋啲同學咧就行嚟行去嘅。咁呢啲亦都係俾到我哋同學嘅一啲嘅學習機會。咁另外仲有喺威爾斯醫院咧，我哋有2個國家重點實驗室，一個就係腸胃科，一個係腫瘤科嚇。咁佢亦都俾到好多科研嘅機會咧，我哋啲同學咧去嗰度學習嚇。我哋甚至有同學跟緊佢哋做緊啲 master degree 嚇，甚至畢業做 PhD degree 都可以。係啦，咁最後呢個地圖咧，大家見到咧，其實就成個中文大學醫學院我哋嘅生態圈。OK，喺沙田大家見到我哋有我哋威爾斯親王醫院啦。我哋嘅主要嘅教學醫院啦，我哋有我哋中文大學嘅私家教學醫院啦 ，CHK Medical Centre 啦，喺大學隔離啦，好近嘅科學園啦，我哋有幾個創科中心喺嗰度啦，以至到我哋中大自己起緊嘅一個教研大樓。咁再遠啲，其實你睇翻咧河套嘅地方咧，嗰個係港深科學園咧，我哋中文大學亦都有啲 research facilities 喺嗰度。大家知道北都係好緊要嘅一個戰略性嘅地方，第時好多科研嘅嘢都會喺嗰度發生。而中大亦都會有其中參與嘅部分。咁再遠少少去到大灣區喺前海啦、太子灣嗰度，我哋自己中大亦都有一個中心喺度，係而家開展緊一啲嘅臨床科研。遲啲會喺南沙都會有一個中心。咁所以變咗呢個就係整個中文大學我哋嘅醫科嘅生態圈，佢係提供咗好多學習或者科研機會俾到我哋中文大學醫學院嘅教職員以至學生。
去應用嘅嚇。咁呢個就係個版圖俾大家知道。好啦，最後咧就係我哋講完好多間中大醫學院嘅點滴啦。咁而家正題啦，收生大家最關心㗎啦。OK，嗱，當然大部分同學即係我相信呢度好多家長都係 DSE 啦。咁大家睇翻我哋即係最緊要係我哋嘅收生嗰個 cut off 嘅成績喺邊啦。大家知道中大醫學院我哋其實就係過去嗰2年先至開始。大家知道以前 DSE 係有 LS 啦，但係2年前開始 drop 咗啦，就變咗一個公民同埋社會發展科啦。咁嗰個就合格就得㗎啦，而家。咁所以基本上而家我哋係計6科嘅 DSE 睇6科，計6科嘅成績，3個係 core，3個 elective。core 就係中英數啦 ，elective 啦基本上就嗱 bio 同 chemistry 是但一科得㗎啦，冇一科話係 compulsory 嘅 ，either bio or chem 都得㗎啦。當然咧，如果你讀晒2科有少少優勢，點解？因為如果你讀晒2科，你就會有一個 option，可以如果成績達到某一個水平咧，你會考慮可以參與我哋 DY2，我頭先講啦 ，Dynamic Entry Year 2，即係話可以skip 咗第1年入讀醫科第2年，嗰個就要求同學要 bio 同 chem 都要有啦。咁你睇翻我哋計我哋6科嘅成績就係我哋冇 inflate 啦，即係個 mark，咁冇 mark up 嘅，咁所以我哋5星星係7分，5星係6分，如此類推。咁所以我哋6科滿分係42。咁你要入到醫學院，我哋睇翻過嗰2年，我哋 cut off 咧大約係34或者35度，呢個就係我哋之前呢1-2年 DSE 最低分個 cut off，right 嚇。咁所以如果你放榜見到自己夠分喎，差唔多喎，咁你真係好想入中大醫學院咧，你要擺即係 JS 4501，即係我哋 MBCHB 個 code 係 A1 係啦。咁再加上我哋面試你有良好嘅表現咧，咁我哋就會收到你噶啦。咁我頭先講，如果 GPS 係點啊 ？GPS 如果係 JUPAS 嚟講咧，係一個 separate 嘅 course code，唔係4501，係4502，係啊。喺 JUPAS 嚟講係需要係另一個 course code。咁所以如果我哋要求嘅咧就係6科要40，alright 40。咁如果你放榜嘅發現拉一拉自己張成績單，你已經有40喎，咁你又好想入 GPS 喎，咁你就要即係轉 choice 啦。到時當然你如果當初冇擺到 GPS，咁你就要擺4502係 A1。加上即係之前如果 interview 有良好表現咧，咁我哋就會入到 GPS 噶啦 ，alright 嚇，你唔好寫咗4501，就算你係狀元，如果你好想入 GPS，但係你報嗰陣時報咗4501咧，對唔住你都入唔到 GPS 噶，呢個係 JUPAS 個規矩嚟嘅，得唔得啊？嚇，咁當然我頭先講，如果你想 consider 即係被 consider for DY2 咧，你就要有38 out of 42，而當中咧我需要你係有英文、biology 同 chemistry 都要5星或以上。係啦，呢個就係可以選擇 DY2 嘅條件。所以點解我講你要入中大 either biology 或者 chemistry OK， 但係如果你想被 consider for DY2 咧，你2科都要有，就咁解啦。順帶一提咧 M1、M2 咧喺我哋中大醫學院咧係唔當係一個獨立嘅 elective， 唔當係一個獨立嘅 elective。咁但係佢嘅用處係咩嘢咧？就係佢可以救你是但前邊嗰6科任何一科，如果唔覺意炒咗咧，佢可以幫補到嘅。舉例，如果你中文得4分，4分都炒炒地啦，又唔係好炒嘅，OK。咁但係你如果你個 M1 有5星星7分，咁咧個計法咧，佢就個7分咧就可以貢獻部分俾你最差個科，即係咧就會變咗4加7除2，變咗你個中文科咧就會變咗5.5，得唔得啊？佢攞嚟咁樣救命嘅。咁所以 M1、2 如果考得好咧，係可以救你6科是但一科唔覺意炒咗嘅，可以幫補啲分。咁係咁樣計，佢唔係一個獨立嘅 elective。咁然之後就Saunders 啦 ，alright 呢個就係學校推薦嘅直接入讀計劃啦。咁就做咗幾年啦。咁我哋就之前有參與，停咗1年，但係我哋舊年有參與，嚟緊都會參與。但係 Saunders 大家知道佢個框架唔係 under JUPAS 嘅，其實 under non-JUPAS 嘅，好奇怪。但係當然呢啲全部同學都係考 DSE。咁但係每間學校咧都可以推薦2個名額嘅，我聽過係可以嚇，咁可以報有2個同學可以報唔同嘅院校啦，唔同嘅學科啦。但係如果你要入中大醫學院，其實我哋淨係 MBCHB 即係4501 open 咗俾 Saunders，GPS 我哋冇 open 俾 Saunders，因為 Saunders 嘅同學基本上係唔理你 DSE 考成點，只要你 fulfill 咗某啲嘅條件咧，就可以直接入嚟噶啦。咁所以我哋覺得 GPS 我哋始終我哋係想有多啲選擇，咁所以我哋 GPS 係仍然係用翻睇翻佢 DSE 最後考出嚟嘅成績，加埋面試去決定收唔收。但係MBCHB 咧，我哋就可以有 Saunders 呢個選擇啦。咁基本上我哋要求同學啦，喺班裏邊係 top 5%，佢全部總之好成績好好啦。即係我哋要睇個學術嘅成就同埋非學術嘅成就係啦。然之後加埋一個面試，咁我哋如果佢達到標咧，基本上就係佢 DSE 未放榜，
根據頭先嗰啲評估咧，我哋就會收佢 through 呢個 Saunders 入嚟中大醫學院噶啦。咁當然啦，我哋就即係我哋都揀會實啦。當然亦都出現過可以有一個情況，就係個 DSE 全部炒晒，冇人知嘅，真係咁，但係都入到嚟。咁但係即係呢個可能，但係其實 so far 我哋呢幾年都冇發生過。即係話我哋個揀選過程都好 robust 嘅，即係我哋揀咗嘅同學，就算係 based on 呢啲 assessment，最後佢哋考出嚟咧係好好嘅呢班同學。但係呢個就 Saunders 咯，同平時 Jupas Root 有嘅 school principal nomination 有啲唔同啦。因為校長推薦計劃咧，其實就係每間學校校長係推薦3個名額去報，但係嗰啲係 Jupas，佢哋都要面試，佢哋都要睇成績，但係佢哋個考量校長推薦咧就 based on 個學校裏邊一啲非學術嘅成就。可能運動叻啊，可能其他嘢叻啊，推薦俾醫學院。但係醫學院去揀選佢哋咧，把尺都係一樣。我哋都要睇佢成績面試，同 Saunders 唔同。All right，Saunders 係唔需要睇佢最後 DSE 考成點嘅。好啦，另外就當然我哋呢度亦都有家長有即係有同學係 IB 嘅啦嚇。咁 non-JUPAS， 咁 IB 咧就6科啦，大家知道嚇。咁我哋就希望就有high level 有即係唔係 high level 嘅啦。咁我哋希望就either chem， 你見到我哋個學科嘅要求就 either chemistry or biology 就要 high level 啦嚇。咁當然如果兩科都係 high level 正啦，因為同樣嘅道理，同頭先 DSE 一樣，佢哋都有一個類似 DY2，但係喺 non-JUPAS 我哋叫 advanced standing 嘅，就係啲同學如果達到某一個水平咧，其實佢哋亦都可以 omit 我哋醫科第一年入讀醫科第二年都得嘅嚇。咁就我哋high level subjects， 我哋至少希望佢最後個 score 係677啦。咁嗱收生個 cut off 基本上我哋就舊年或者即係舊年最低就42 ，all right 42 out of 45。咁如果你想 GPS 嘅，咁我哋要44 ，all right 44或者44 perfect score 即係滿分先至可以入到 GPS 啦。咁 DY2 咧就係你要43，而我需要你有 bio 同埋 chem，all right 兩科都要 high level，all right 一個要6，一個要7，即係至少 all right 咁先至可以 consider advanced standing。咁呢個就係 non-Ju IB 嘅情況。咁當然亦都有同學 A level 啦 ，right？A level 咧就係我哋就睇4科噶啦，中大醫學院咁就唔計中文啦。咁就又係嗰個道理啦 ，either bio or chem 同 IB 一樣。咁就亦都係啦 ，taking both is recommended。即係又係嗰個道理啦。如果你想被 consider for dynamic entry year 2。咁 maths 同 further maths 咧係計1科嘅啫，即係唔好諗住有 maths 就 further maths 係計2科，either maths 就 further maths 亦都係即係是但 consider 1科。咁 total 我哋要4科。咁入學條件就係佢至低要4 A star， 呢個係 minimum。當然我哋會 consider 埋佢其他，譬如佢有 AS 有 IGCSE，有 UCAT， 因為而家冇 BMAT 係咪？有 UCAT 嘅成績會作為考慮嚇，亦都要睇翻佢面試個表現，同埋佢之前喺學校做嘅任何其他活動嘅 record， 咁一籃子去決定去收唔收，咁呢個就係 GCA A level，all right 4 A star 嚇，咁OK。咁另外其實比較少同學係 through 加拿大或者美國學制㗎啦，咁如果係即係美國都有嘅，間唔中就好少啦，一個半個咁。咁如果係美國嘅，咁同學要AP 啦 ，AP 就至少8科 ，all right 要有 Chem 同 Bio 全部要 Grade 5至少8科要 average 要 Grade 5。加上要有 SAT 1500 ，all right total score， 咁 subject test score 要接近800，咁亦都有同學係考 ACT 嘅，我哋 total score 係34，all right， 咁所以即係如果佢係 AP 全部係5，然之後有 SAT 有 ACT， 即係考得好咧，咁我哋就會 consider 俾 interview 佢，然之後 interview 好我哋會收。但係其實每年你話美國翻嚟入醫學院嘅其實唔多，其實比較少。澳洲我哋都有嘅，澳洲我哋要 ATAR 咯，係咪99.5？咁有。歐洲亦都有其他唔同嘅地方都有唔同嘅學制，咁我哋嗰啲 case 既然咁罕有咧，我哋會個別逐個 case by case 去討論嘅。咁就大家知道呢個係今年開始噶啦，叫 Graduate Entry Track， 大家知道係 for degree holders 嘅。未有 Graduate Entry Track 嗰陣時咧，我哋基本上每年都有收 degree holders 嘅中大醫學院。但係以前嘅 degree holders 咧，其實佢哋入嚟咧就係入翻我哋個6年制或者5年制嚇，即係同其他冇 degree 嘅同學行嘅即係路一樣嚇，嗰個學制一樣。咁但係自從政府即係佢今年俾咗額外嘅25個學額2間醫學院咧，咁以後全部 degree holder 咧都要行呢個 GET 噶啦，即係唔會再有之前我哋 degree holder 行5年或者6年制。亦即是話呢個 GET 嘅特色咧就係淨係 for degree holder 得4年嘅啫，即係你要4年讀晒成個醫學院嘅課程。
咁所以你要諗到其實個要求相當高，對個學術要求，因為其實係辛苦嘅，的而且確。咁所以我哋要求個同學，我哋點樣揀呢啲 GET 嘅同學咧？第一就係佢一定要係一間好嘅大學，個 first degree 係要同醫學科學有關嘅，可能 biology 啊、chem 啊、biomedical sciences 啊、natural science 等等，要同醫科有關。因為如果你完全冇醫學底咧，你入到嚟要用4年讀晒個課程咧，係好吃力嘅，係好吃力嘅。你可能入到嚟讀咗第1年之後，你要即刻考個專業試，所以好困難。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最基本嘅要求。咁所以你讀嗰啲唔係同醫學有關嘅咧，基本上我哋唔會 consider 噶啦。亦都冇咗以前，即係你係 degree holder 一定要行 GET 呢個 path。咁呢啲同學咧，我哋除咗我哋 standard interview，即係話我哋平時做開嘅就係一個同學見2個 interview 之外咧，因為 GET 個問題，呢啲同學嘅背景大家嚟自五湖四海，一個牛津讀 natural science 嘅 first on， 同一個劍橋嘅讀 chemistry 嘅 first on， 我點比較啊？冇得比較噶嘛。咁所以其實好大機會係靠面試去分別啦，去決定啦。咁所以個面試係好緊要嘅喺 GET。我哋除咗有我哋平時嘅即係一對interview 見個同學之外咧，我哋仲 introduce 咗個 group interview，all right， 6-7個同學去討論某一個議題，睇下佢哋點樣去諗嘢。咁我哋會多咗個 group interview 去幫我哋去篩選邊啲同學我哋會收。學額得25個，但係都每年都有100幾200人報嘅，所以競爭好激烈啊！我想講嚇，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嘅新嘅 graduate track。咁面試時間大家見到啦，呢度可以影相，或者其實我哋擺咗上網噶啦。其實我哋12月會有一個 early interview 去 for 一啲 IB 或者一啲 GCA level 嘅同學，佢哋有之前考試，譬如學校，譬如 IB 佢有學校 predicted grade 係啦，predict 得夠高嘅，又或者佢A level 嘅同學，佢本身有 AS 或者 IGCSE 有其他嘅 reference 俾到我哋，咁我哋會勾呢班同學出嚟咧，早啲 in 咗佢12月。但係記住，唔係代表你早 in 我着數咗，我收咗你，唔係咁。最終都係要等你個公開試放咗榜，我見到個成績先係決定收嘅嚇。所以你早 in 遲 in 其實都冇分別，不過你叫做咗件事定啲咁解咯。但係唔代表你早 in 我一定收你着數咗嚇。嗰個係純粹 based on 你嘅 predicted grade，我勾你出嚟早啲 in。咁但係實際上 main round， 尤其是 for JUPAS 嘅 interview 會5月發生。5月我哋有幾場 interview，mainly for 一啲嘅 JUPAS 一啲 main round offer。咁然之後，我哋另外仲有多幾場 interview 㗎。咁呢個我哋其實會擺上我哋嘅 website 或者 IG，大家到時會見到㗎啦。咁呢個就係 interview schedule。最後 just like 講 interview，其實我哋咁多年都冇變嘅。中大醫學院係除咗 GET 我哋加咗 group interview 之外咧，其他全部同學，哪怕你係 GPS 又好 Saunders 咩都好啦，我哋都係咁樣嘅方法去 in 就係一對 interviewer，通常會係中大嘅教授。另一位可能係我哋中大醫學院嘅我哋嘅舊生，我哋有啲師兄師姐做咗讀咗喺社會度做咗好多年，做到好傑出。我哋邀請佢翻嚟幫我哋去做面試，去揀未來嘅師弟師妹。咁就15分鐘，全部用英文。呢個就係個 format，從來冇變過。我都係中大醫學院畢業嘅，我都係用呢個 format。我入嚟嗰陣時冇變過。咁會問啲咩問題？其實呢個係一個 reference，唔一定係會問晒。大家可能會諗住我預備啲道德倫理問題。醫學院面試實問唔一定嘅嚇，佢可以問你。咁譬如佢可以問你，譬如全部呢度見到有幾個 domain 係可能會被問到嘅 interview。你個 motivation 啦，第二 medicine 你對醫學有幾了解啦嚇？有冇留意社會有啲特別新嘅醫療議題有啲爭議啊？你點睇啦？道德倫理 moral 啦 ，maturity 就 mainly 都係問翻佢之前中學嘅ECA 嘅 activities experience，即係有冇做過 chairperson 啊、chair lady 啊。你夠唔夠 mature 去 handle 一啲舉例 interpersonal conflicts， 咁就 maturity。另外仲有 manner 就 communication skills， 即係 which is 英文。咁呢個就係有機會俾人問到個 domain。同埋其實每個同學入嚟 interview，佢哋都會 submit 咗一個 CV 個 package。其實我哋有一張特定嘅 form，就係一個 one page CV，希望同學最想俾我哋知道 achieve 咗啲乜嘢，做咗啲咩寫咗落去。好多時問嘅話題都係圍繞你個 one page CV 去問。咁呢個就係個 interview 嘅情況。每一個同學都會 go through interview，冇一個同學係唔經 interview 入到中大醫學院嘅。而我哋 interview 99.9999% 都係 in 一次嘅啫，唔會有第二次 interview 噶啦。好，咁就我要分享咁多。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多 faculty 嘅聯絡方法。有我哋亦都，如果大家想知道我哋醫學院一啲新嘅資訊啊，各樣嘢我哋有我哋 faculty 嘅 website、Facebook， 我哋嘅 IG 有 Twitter。All right， 亦都有我哋嘅 email 或者熱線電話。如果有任何嘅問題想知多啲嘅，可以 through 我哋嘅聯絡方法或者啲 media 去問我哋嘅。好，咁其實咧今日除咗吳教授會分享之外咧，
我都會分享下我過去嗰3至4年咧喺中大嘅生活嘅，因為我覺得醫學院係好重視學生嘅體驗啦，所以嚟緊嘅10至15分鐘會分享下我過去幾年喺中大嘅點點滴滴啦。咁首先咧，呢個就係我啦。咁通常啲人會話你真人靚過相鏡啦，我係啱啱相反，我相鏡靚過真人。咁所以如果大家咧可以將啲注意力咧放翻喺個熒幕嗰度啊。咁喺嚟緊嘅10分鐘或者10至15分鐘咧，就會同大家去分4個環節去講啦，就係不止醫學啦、中大人情、聯合故事同埋中大嘅校訓博文約禮咁樣嘅。咁首先咧，唔知大家對醫學生有啲咩可能有啲咩見解或者有啲咩誤會啦？就係佢會唔會覺得我哋每日都係朝頭早起身，跟住讀書，食晏晝讀書，跟住夜晚讀書，跟住瞓覺，然後第二朝同樣地做一件事，係咁讀書呢？咁我同你講呢，有時係需要嘅，但係中大嘅課程喺你頭1-2年嘅時間呢，係俾咗好多機會你啦、時間你啦、空間你啦，同埋人你呢，去幫助你去發掘自己嘅興趣同埋想做嘅事情。咁我自己會參加一啲醫學院去舉辦嘅活動啦，例如你左上角呢，係我哋中大教授請食飯嘅 YouTube 片。咁我就同另外2位同學呢，就同我哋嘅院長撐台腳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同院長撐台腳呢，就歡迎報讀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啦。咁當然啦，除咗呢樣嘢之外，我自己嘅興趣係好搞笑，我中意做 MC。咁呢個 MC 就唔係 MC 張天賦啊或者肥貓種歌手嘅 MC 啦，而係做司儀。咁早排1-2個禮拜之前咧，faculty 一個好重要嘅 event 就係邀請咗許冠文先生、我哋入邊嘅文哥，同埋我哋院醫生與少將談生死。咁我就好有幸咁樣被邀請做咗一個司儀啦。而你可以見到咧，右上角咧係3位講者咧俾我嘅親筆簽名海報嚟嘅。咁我已經預計咧會將呢樣嘢如是珍寶咁樣當家傳之寶咁樣傳承落去俾我嘅子子孫孫咁樣。咁除咗係我自己興趣之外咧，我都係冇諗過自己會參加咗一啲戲劇嘅一啲製作啦。咁呢個係我哋中大醫學生劇社，咁係講緊我哋台前幕後，包括演員啊、編劇啊、導演啊，到幕後包括燈光啊、音樂啊、妝髮啊、化妝等等等等嘅人員咧，係全部都係我哋醫學生嚟嘅。咁咧，我都係喺2024年我哋嘅醫學生劇社嘅周年公演入邊咧，就擔任男主角嘅一職。咁通常呢個時候有啲掌聲，唔知有冇咧？係啦，咁咧你會話你有冇諗過啊？你有冇諗過你會入嚟醫學生，跟住入嚟中大醫學之後會做一個男主角？我從來冇諗過。但係中大就有一種魅力，中大醫學院有一種魅力就係佢會俾好多機會你去發掘一啲你從來冇諗過你自己會喺嗰度做嘅嘢，例如一個 drama 嘅一個 production。咁當然啦，你話醫學生係咪除咗玩、除咗參加活動之外就冇其他嘢要做呢？我覺得 faculty 好重要，或者中大好重要嘅就係人文精神。我哋點樣喺 develop 我哋嘅人術之前，首先去培養自己嘅人心。而家喺呢一刻，大家嘅呢個 moment 咧，我哋其實有中大嘅醫學生咧，喺將軍澳嘅商場咧，做緊一個面向幾千個市民嘅一個健康展覽。咁佢哋係會做一啲即係有啲身體檢查啊，一啲健康展覽啊。今年嘅主題係關於腦部嘅健康啦。咁所以呢樣嘢可以體現到其實 faculty 係好重視我哋服務他人嘅一種心嘅。而咧我自己喺過去6至7年啦，都係有一直同呢一個組織叫國際特殊奧林匹克組織咧，叫特奧啦。咁佢係類似於殘奧，但係佢唔係殘奧嚟嘅。咁佢係一個組織去服務一啲有智力障礙嘅人士啦。我哋會透過一啲運動嘅訓練或者非運動嘅領袖訓練咧，去幫助我哋有智力障礙嘅人士去成長嘅。咁其實我喺過去嘅7年都有做過好多唔同嘅活動啦，去幫特奧手啦。咁你最左邊咧，你可以見到我係去陪伴我哋嘅運動員去參加2025年嘅香港渣打馬拉松啦。而最右手邊咧，係我同我嘅拍檔慧恆。咁慧恆其實佢係一個有智力障礙人士嚟嘅。咁我嘅身份就係融合伙伴啦。我同佢一齊去籌備一個國際青少年高峰會啦，作為亞太區嘅代表，咁樣去將我哋想嘅理念，例如共融嘅理念，去帶俾其他人知道嘅。咁你可能話，咁特奧你做咗咁多嘢，同醫學院有咩關係呢？你唔係醫學院之前，你都做緊㗎啦。咁我會同大家講，其實喺當初我入嚟中大醫學院嘅時候，我好驚就係會唔會我做咗醫學生之後，我冇晒時間，一啲時間都冇去俾自己去發掘自己想做嘅事，做自己去發掘
嚟服務他人嘅機會呢？咁但係我發覺到原來我哋嘅醫學院唔單止係好開放啦，亦都係好鼓勵我哋醫學生咧去做服務嘅。而途中間嗰個咧，其實係一個明報嘅專訪啦，同埋之前有香港電台嘅專訪咧，都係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嘅教授同埋我哋嘅同事咧，去為我鋪橋搭路去聯絡啲媒體嘅。咁你可能話聯絡媒體咁咪即係炒作新聞咁有咩好啊？有咩特別嘅地方啊？咁我覺得係特奧呢個組織其實係好需要一樣嘢，就係知名度，因為大家成日將佢同殘奧去撈亂。如果冇呢啲咁嘅機會，冇呢啲咁嘅平台咧，好少人會知道特殊奧運會我哋服務緊智力障礙人士。而中大醫學院其實真係幫咗好多喺將我嘅故事，將我同特奧嘅故事，將特奧呢個組織去俾更加多人去認識咯。咁所以呢樣嘢都係好感恩嘅。咁當然啦，除咗呢樣嘢之外啦，我哋好注重就係中大嘅人情味啦。咁大家可能有聽過細組文化呢樣嘢，就係我哋中大醫學新生你入咗嚟之後呢，我哋會將你編排入去一個10幾個人嘅細組入邊啦，而你就會同呢班細組嘅朋友一齊讀書啊、玩下咁樣嘅。咁有人會詬病啦。咁如果你話我入到嚟嗰個細組，有啲人我唔係好夾喎，例如你今日係一個新生，你入咗嚟我哋嘅細組，好彩又好啦，唔好彩又好啦，你見到我。然後咧，你係一個唔中意身高超過1.85米嘅人嘅話咧，咁你點算？你係咪成個大學生涯都冇晒朋友咧？咁我同你講唔係嘅，細組文化咧係一種額外嘅機會。除咗細組文化之外咧，我哋都會有可能解剖堂嘅組別啊、導修嘅組別啊、實習嘅組別啊、功課嘅組別啊，甚至你做研究嘅組別啊、服務嘅組別。細組嘅文化咧，係一個額外嘅機會，去將一大班善良嘅人放埋一齊，睇下你哋之間有冇化學嘅作用。如果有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喺未來6年咧有個好好嘅伙伴。咁第二樣嘢就係我自己唔係一個名校出身嘅同學啦。咁我自己當年咧只有一個，因為我間中學只有一個去選擇主修醫學啦。咁我對上都唔係好多師兄姐有喺中大醫學院啦。咁我會覺得自己好彷徨，因為我唔係好識啦，3、5、6、7同啲朋友即係冇朋友啦。但係細組文化咧，正就係俾咗一個機會俾你去過渡。無論你將來嗰6年咧同呢一班人係咪好熟都好啦，細組文化係俾一個過渡嘅時間俾你，令到你將來咧係有勇氣去認識嚟緊可能你個級300幾個人，你上一級又係300幾個人，成個醫學院6個年級總共1000幾個人。無論係你嘅將來你嘅同事、朋友、上司又好咧，係一個咁嘅機會嚟嘅。咁所以而我自己咧，好慶幸啦，咁遇到一班好好嘅朋友啦。咁其實我就係 Forensic 200，Forensic 因為我哋嘅細組會用專科嚟命名啦。咁當然同你未來嘅工作冇關係嘅。咁 Forensic 即係法證啦，而我就係2028年畢業，所以就係 Forensic 200啦。咁我哋喺隊上咧會有 Forensic 27啊、26啊、25啊、24啦，或者我隊後有29、23、031。咁我哋好重視就係傳承，因為我哋每一個細組嘅 senior 咧都會翻嚟去教你一啲知識，例如我哋會做啲身體檢查，點樣做心胸肺嘅檢查，佢哋會翻嚟特登去教我哋嘅。我覺得呢樣嘢就係中大好特別嘅精神，就係傳承啦。咁而咧呢個就係我哋細組嘅相片啦。你見到中間咧上邊咧係我哋2022年9月24號白袍禮之後咧，喺我哋嘅本部嘅 BMSB 嘅李卓敏基本醫學大樓嘅前面咧影咗張相。而2-3年後咧喺2025年3月14號，即係半年前咧，我哋又完成咗我哋臨床前嘅學習，我哋喺同一個位置，同一班人影咗同一張相。我覺得呢啲就係成長嘅見證啦，因為其實我哋2-3年入邊咧，每個人都喺中大醫學院嘅土壤下邊咧，成長咗好多嘅。除咗呢樣嘢之外啦，我就同我嘅細組微啦，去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啦。例如我哋中間下邊咧，就係我哋每日都會做嘅，每個即係考試前都會做嘅例行公事啦，就係溫書啦。咁你可以見到我哋行緊翻去我哋大學圖書館啦。而左下角咧就係我哋一齊行山挑戰1日咧，行晒成條港島徑，即係貫穿成條香港島。咁咧，你可以見到咧，最後邊嗰個唔知點解個頭中分咗嗰個我咧，你可以見到我係有啲虛脱同埋不似人形，因為真係好辛苦啦。咁但係咧，同我一班朋友一齊去行山咧，都係一種好特別同埋珍貴嘅回憶嚟嘅。咁我哋除此之外啦，都係一齊去旅行啦。我哋去咗日本同韓國啦。咁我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咧，一大班男仔夜晚好無聊啦，就決定約埋一齊去敷 mask 啦。咁呢個 mask 咧就唔係普通嘅 mask 喎，係哆啦 A 夢 mask 啦。咁你可以見到咧，
除咗哆啦 A 夢 mask 之外咧，後邊嘅哆啦美咧，即係最後邊個有啲光照住我嘅哆啦美咧，係我嚟嘅。咁我覺得呢啲好搞笑啊，好滑稽嘅一啲 moment 咧，都係一種好珍貴嘅回憶。咁另外就同我嘅細組嘅朋友一齊去咗上我哋呢個雪山啦，呢個係韓國濟州島嘅漢拿山啦，我人生第一次登雪山啦。跟住我哋下邊咧就係去咗沖繩做浮潛。咁我會覺得，如果唔係中大醫學院，如果唔係呢個細組文化，如果我當初嘅選擇係有唔同嘅話咧，我係冇可能有啲咁嘅經驗同埋 experience 嘅。咁所以我都會好感恩呢件事情啦。咁除咗我細組嘅朋友之外咧，其實中大嘅人情味係唔單止淨係喺醫學院嘅。例如你可以見到中間我同一位醫生嘅合照啦，佢係陸志聰醫生啦，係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應該第一屆嘅畢業生啦。佢亦都係聯合書院嘅校董。咁我哋喺無論喺醫學院嘅 event 啊，或者聯合書院嘅 event 咧，佢都會見到佢啦。咁佢都好好咁樣同我交流佢做以前嘅工作嘅心得，因為佢係前醫管局嘅聯網總監啦。咁佢都好多唔同嘅交流啦。咁左上角你可以見到我係攞咗個獎啦。咁咧係星期六嚟嘅，但係我哋嘅書院嘅同事啊，或者我哋醫學院嘅教授咧，都特登抽時間咧過嚟恭賀我攞呢個獎，甚至咧送一紮超大嘅花俾我啦。因為男仔好少收花，咁所以係一個好特別嘅回憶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中大嘅人情味係唔單止淨係表面咁簡單，係一種好深層嘅聯繫啦，人與人之間嘅感覺咁樣嘅。咁講完啱啱講到聯合書院啦，咁我哋中大嘅書院制度好特別啦，因為佢係俾咗多一重身份俾你嘅。因為中大係一座山城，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喺呢座山城上面嘅生活啦。我哋嘅校園冇斬開一半嘅，咁所以我哋醫學院同埋我哋成個中大嘅校園係連結埋一齊啦。而我哋喺呢個書院嘅情況下邊咧，都可以認識到好多唔同主修科目嘅朋友。而我自己係聯合書院啦，咁你可以見到咧，中間係我啲煮飯嘅經歷，因為咧我住湯宿咧，湯有冇宿舍咧？佢喺一樓一個好大嘅廚房，咁所以我2年級嘅時候咧，上完堂就會去搭地鐵去大埔墟街市買餸，然後翻嚟煮飯啦。而我嘅拿手小菜就係番茄意粉咁樣咯。咁同埋聯合書院除咗一個學習嘅地方、生活嘅地方，亦都係有好多唔同活動啦。例如左下邊你可以見到我哋嘅市集大笪地啦，左下角咧就係我哋一啲社堂嘅迎新咁樣嘅。咁而唔同嘅書院，除咗教育之外，都有好多唔同嘅計劃啦。例如我哋喺呢個係聯合書院嘅青年學人計劃啦。咁我哋受到其中一個都係我哋中大醫學院嘅教授嘅醫生，佢贊助我哋咧免費去咗牛津大學 Worcester College 咧做2個星期有關於leadership 啊領導嘅一種個課程嚟嘅。咁同埋咧。好多人有啲人會話，咁你其實書院你咪真係要讀好多書通啊，你要做 FYP 啊，其實你咪變相加重你自己嘅負擔啦。咁其實我會話咧，其實實際上咧係冇大家想象咁差嘅。例如聯合書院嘅書通啦，我哋好得意，我哋2年級有個書通咧係可以俾大家去品嚐紅酒作為一個課堂嚟嘅。而例如我哋 UC 會有一啲 FYP 即係畢業嘅論文啦，佢都可以用呢個交流去代替嘅。咁所以於是我喺2024年嘅暑假啦，就去咗荷蘭嘅烏特列茲大學 University of Utrecht 咧，就去做一個2個星期嘅 exchange 同埋交流咁樣嘅。然後之後我2個星期咧，我就自己一個人咧就背包客咁樣 solo backpack 咗成個歐洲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咁嘅經歷咧係一樣啦。如果我唔係中大，如果我唔係聯合，如果我唔係醫學院咧，其實都係好難有啲咁嘅經歷嘅。因為可能大家覺得歐洲交流係咪要使好多錢咧？咁其實喺聯合書院嘅幫助下啦，政府嘅資助啦，同埋我自己呢個比較慳家嘅性格之下咧，其實成個1個月嘅使費可能大概都係1零2萬蚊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就係我哋中大俾到你嘅資源係好多，好機會好多，獎學金好多，你想做啲咩，我哋都會 support 到你咁樣咯。咁去到最尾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中大嘅校訓就係博文約禮啦，就係博學於文，約之以禮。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要令到學生成為一個德才兼備嘅學生。咁其實喺我哋學習嘅途中啦，我哋中大嘅教授教書教得好好啦，同時咧，我哋每一個師兄師姐佢哋會運用自己嘅時間去寫一啲 notes，寫一啲筆記，而呢啲筆記會一代一代咁傳承落去，俾我哋後世去使用。因為中大醫學院咧傳承呢一個精神係好重嘅。你可以見到啦，中間嗰個咧係 Dr. Maxim Chan 啦，佢已經成為咗一個醫生，但係佢選擇咗喺畢業後去咗英國牛津大學讀一個腫瘤科嘅博士啦。
而最左邊係我嘅同班同學嚟嘅，係 Jason 啦。咁啊而家都係我嘅，因為我哋一齊喺屯門醫院實習啦，咁所以都係我嘅 roommate 啦。咁我就有時就會喺度即係問佢有關於任何學習上嘅問題咧，佢都好樂意解答嘅。而最右邊就係 Doctor Sonia Wu 啦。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歷屆嘅一啲筆記啦。而咧有個好得意嘅地方就我同大家講咧，不過就唔好講出去啦，就係因為咧我哋中間個 Maxim Chan 嘅，即係我哋 Maxim 嘅 notes 係做得好好咧，因為涵括晒好多唔同嘅範疇啦。咁我哋聽講對面海嘅大學咧嘅醫科生咧都係用緊同一份筆記㗎，係啦。咁呢個係啦，大家知道就好啦。咁另外咧，大家唔知唔知咧，就係我哋每年咧，我哋會有 past paper，但係呢種 past paper 就唔係 faculty 俾我哋嘅。但係我哋都會有喎，到底點解咧？就係因為你每一年你去考試之前，例如我哋嗰日考90條 MC，我哋300幾位同學，每一個人每一條題目，每一個 option，每一個標點符號，都會將佢背落嚟，然後俾後世去使用。咁但係你會話點解考試爭分奪秒，我哋都要咁做咧？係因為有前人咁嘅機會，有前人咁去做，我哋先有咁多年嘅 past year 可以俾我哋練下我哋嘅知識。咁如果我哋唔做嘅話，呢個精神就會斷咗啦。咁所以傳承嘅精神喺學習方面咧，中大醫學院係好彰顯到呢樣嘢嘅。咁當然啦，喺學習上面，咁學習以外，例如人道救援服務啦，咁呢個係我哋孫醫生係我好好嘅朋友啦。咁其實佢又主力做一個罕見病相關嘅工作啦。佢都喺今年畢業嘅時間咧，就整咗一個音樂籌款晚會嘅。咁我哋中大教授咧都會有獻情歌唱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咁嘅活動，其實都係彰顯咗我哋中大嘅人民精神啦。咁呢個係我嘅師弟 Andrew 啦，佢都係為咗青少年癌病咧，去出咗本書叫做《逆光而行》，邀請咗我哋院長寫序嘅。咁我覺得有唔同嘅人，除咗喺可能服務以外啦，Moses 都係我嘅師兄啦。咁佢係有跟我哋嘅前院長Professor Francis Chan 咧做一啲關於腸道微生態嘅研究嘅。咁所以喺中文大學，無論你想做服務，無論你想做研究，無論你想做領導嘅角色，無論你想做咩咧，我哋都會有相應嘅人、相應嘅資源同埋相應嘅 project 去幫助你嘅。而喺研究方面，我自己都跟緊我哋兒科學系嘅林教授做一個 AI 嘅研究啦，去研究 AI 嬰兒患上敗血症嘅機率啦，同時都有跟我哋前中文大學醫院嘅行政總監馮漢醫生做一個行政醫療嘅一個研究咁樣嘅。咁所以我會覺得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嘅課程係好有彈性啦。你喺幾時想做，你想做乜，你想做研究又好，你想做服務又好咧，我哋都可以俾到最大嘅支持你嘅。而我啲同學，即係我身邊嘅同學，例如我解剖學嘅同學 Daniel 咧，佢喺3年級升4年級嘅呢一個時間咧，就選擇咗 take gap year 去跟我哋教授做一個 neurology 嘅即係神經學嘅一個研究啦。而我嘅一個 forensic 2/5嘅師姐就 Jasmine 啦，啱啱 Professor 有講到啦，佢喺 Year 5升 Year 6嘅呢個時間咧，就 take 咗個 gap year 去 Harvard 讀 medical education 嘅 master 嘅碩士。咁我所以覺得我哋係好彈性啦，你唔需要喺某一年做嗰樣嘢，你幾時想做乜咧，我哋都有最大嘅支持可以俾到你啦。咁去到最尾嘅最尾啦，無論你喺今年嘅應考嘅考生啦，下年應考啦，或者係下年應考啦，無論你係 DSE 又好啦、IB 又好啦、A Level 又好啦、GSE 又好啦、SAT 又好啦、AP 又好啦，我都祝你咧考獲一個非常好嘅佳績，個個咧都可以成為狀元，加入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啊！咁我就約定大家咧，來年喺香港中文大學醫學院再見啦！多謝大家，歡迎大家嚟到中大咁美好嘅校園啦。咁我係中大醫學院94年畢業嘅畢業生，同一時間咧，我亦都係中大醫學院嘅家長，所以咧，在座家長咧，其實同我一樣個心情咧，都希望咧，我哋仔女係成才。咁咩為之成才咧？我相信我哋中大醫學院咧講咁多啦嚇，即係吳教授啊、Kelvin 佢哋講好多係關於我哋點樣培育一個人，但係最重要嘅就係我哋嘅目標係乜嘢咧？如果我哋本身都唔知道究竟一個好醫生係乜嘢咧，其實講好多技術性嘅嘢啊、規範性嘅嘢係冇意義嘅。我覺得我哋成個中大醫學院咧，其實上下一心咧，希望培育到一個咧知識淵博、謙虛嘅好醫生。知識淵博係好重要嚇，因為點解咧？你所有人最後病嘅時候咧，都希望你哋咧係得到個非常之有智慧嘅醫生去醫你嘅嚇。但係同一時間咧，對住生死、對住疾病，我哋一定要謙虛。
因為你就算點叻都冇用，因為有時咧病咧唔係我哋全部可以駕馭嘅啊。但係咧，我哋就算唔能夠駕馭咧，我哋能夠同病人同屋企人同行咧，呢個都係重要，尤其是有同理心。所以點解我哋頭先講嘅所有課程咧，係要加進一啲同理心嘅元素，加進一啲咧係知醫學道德同埋倫理。尤其是咧現在咧，我哋見到咧醫學嘅科技可以進步到咁呢個程度，有人工智能啊，有好多基因圖譜組學嘅分析。其實咧好多診斷咧同埋治療咧而家比較清晰，但係咧同一時間咧點樣去用得好呢啲技術，點樣去能夠咧有嗰個道德嘅底線，呢啲咧係一個醫學院咧係必須要承擔教好我哋下一代醫生。我可以話俾你聽，中大醫學院一定做得到呢個 point。同一時間咧，我哋都有成績嚇。我哋琴晚其實都開有一個聚會啦嚇，就係我哋嘅蔡永業教授嘅一個講座。同一時間裏邊咧，我哋傑出嘅一啲畢業生咧，有數位咧，其實喺人道救援上咧係做出好出色嘅成績嚇。尤其是咧有一位咧係最近啱啱去完加沙一個戰火嘅地方去行醫，帶住我哋中大醫學院嘅精神。咁所以我話俾大家聽咧，如果大家係希望成為一個知識淵博但係謙虛嘅好醫生，請大家加入中大醫學院，我保證大家一定會成為呢一種醫生。多謝大家。